我哋咧較早前曾經訪問過英文名咧改咗為 HF Care 嘅康福亞裔心理健康與福祉，將會喺6月6號舉行年度嘅籌款慈善晚宴。咁今年最大嘅特色咧係邀請咗名廚 Eva Chin 為晚宴設計4道特色嘅餐單。咁到底呢位曾經喺世界各地多間米芝蓮餐廳工作過，目前喺多倫多市提供緊廚師發辦新式中菜晚餐嘅名廚，會為當晚設計乜嘢特色嘅餐單呢？今日好高興咧，就邀請咗阿 Eva 同我哋傾下偈嘅。係，歡迎你 Eva，你好。你好。係，唔該晒你嘅時間先。咁啊，先同我哋簡單介紹下你自己先啦。因為咧，我知道你好似又喺夏威夷出世，又去到好多嘅亞洲嘅國家就係生活嘅，可唔可以同我講講你嘅背景啊？係咁，即係其實同大部分移民家庭嗰啲細路仔一樣，我爹哋媽咪由細到大都要經常出外工作。就因為咁樣，由細到大我一直都好好奇出邊嘅世界係點，經常去唔同嘅國家去探訪佢哋，因為佢哋暑假嗰陣都會喺唔同嘅國家度做嘢。所以形成咗呢個習慣之後，大學畢業之後一直都攞住個背囊出去走。作為一個廚師，亦都覺得要出去食多啲、行多啲，先至可以學到多啲嘢。所以基本上，喺30歲之前，我都會去唔同嘅國家去學習、去住、去做嘢咯。係，明白。咁我知道你咧去過世界各地好多即係米芝蓮嘅餐廳，即係工作過啦。咁就而你最中意點解仍然可以最中意係即係新派嘅粵菜或者中菜咧？有啲咩吸引到你？你自己亦都行咗咁多地方啦，你嘅獨特、你嘅中菜有啲咩特色之處咧？咁呢個古仔我一直都同每個人都講，就係無論我去到全世界邊個各地，去到無論係2星、3星、1星，乜嘢形式嘅餐廳做嘢，我嘅同事、我嘅團隊，甚至係我嘅老細都會問我一樣嘢，就係食福食嗰陣咧，佢哋想食 Chinese food。係，所以由嗰刻我終於明白，無論去到世界各地都好，我唔識得點樣解釋中國文化，但係我絕對可以用中式嘅食品去介紹我自己嘅文化、我哋嘅故事。所以我諗返咗嚟北美洲之後，當我開始覺得多倫多係我值得去穩定嘅地方，值得去落地生根嘅地方，我決定都係用翻中式嘅新派嘅煮法去介紹翻我係邊個咯。明白。我知你而家就喺多倫多做緊呢個即係中式嘅 omakase 啦，即係廚師發辦嘅中菜啦。咁你嘅特色係咩？你譬如融入啲最新鮮嘅蔬菜啊，或者最新鮮嘅元素落去，定係話加埋一啲西式啊，甚至係歐洲式嘅一啲嘅元素喺裏面咧？係絕對有歐洲式嘅元素入邊。我經常都同人講，其實 fusion 咧喺大約70-80年代咧個朵咧就好臭嘅，因為咧乜嘢廚師唔明白唔同嘅文化，就即係乜嘢垃圾都擺埋一個碗度，咁就叫做 fusion。但係而家2026年，我哋後生即係新一代嗰派嘅廚師一直想重寫翻咩叫做 fusion，咩叫做真係將我哋咁多年喺外國生活嘅習慣嘅口味，點樣去融入翻我哋屋企傳統嘅味道。咁中菜咧，其實第一時間最緊要咧就係原汁原味，同埋我哋乜嘢講究，我哋嘅食物乜嘢都係講究時節。所以我哋喺宴度第一個最緊要咧就係我哋係 farm to table。我哋係會將而家時節最新鮮、最本地所種嘅蔬菜或者所養殖嘅雞啊、嘅鴨啊、嘅牛都係先食本地嘅，呢個係我哋第一個特色。咁點解你今次又會即係同呢一個嘅康福合作咧？點解你會有有呢個心去幫佢哋手咧？今次康福咧 HF Care 咧，佢哋成個集團嘅精神就係首先係要激發我哋華人對 mental health 嘅認識、嘅認知同埋嘅支持，所以呢樣嘢係對而家嘅所有人都好重要，但係對下一代係更加重要。所以我一直都好想支持同埋希望可以為我哋嘅社會做出多啲。明白。OK， 咁我都知道你今次都好緊要嚇，成為佢哋嘅即係今次晚宴裏面咧主力啦嚇，就係為佢哋咧設計4道特色嘅餐單。我知你可能想保守秘密嘅，或者即係賣下關子，但可唔可以透露下呢4道餐單裏面當晚嘅4個菜，你會有啲乜嘢嘅元素喺裏面啊？會有啲咩驚喜會俾到我哋咧？最緊要第一啖就一定係湯。我覺得我哋中菜無論係粵菜、湘菜、
邊度都好，最緊要係頭一啖湯。咁湯係好重要嘅。亦都會有當會有米飯，但係個米飯係用咩形式嘅咧？咁到時候就會揭曉。亦都有最緊要咧，係我最中意就係中式嘅甜品。咁一直咧，好多人對中式嘅甜品都唔係好認解，亦都好多人以為淨係只有糖水先屬於中式嘅甜品。但係我今次係用一個法式嘅傳統嘅甜品，但係用中國所有傳統嘅元素嚟整。咁喺呢個rice pudding，即係用米做出嚟嘅布丁。咁咧，我係融入咗我哋中國嘅甜酒釀。咁米香呢兩個字就用呢個法式嘅甜品嚟去傳承咯。係，聽得上嚟已經流緊口水啦嚇，好期待喎！咁主菜咧，主菜你會用啲乜嘢為主啊？係雞啊，或者係牛啊？你可唔可以透露下？今年嘅主菜我哋係用油封鴨腿。咁咧，呢個鴨腿咧，法式有一個油封嘅方法去整，但係喺中菜方式亦都有一種油封嘅方式去整，咁臘鴨。咁我會用臘鴨嘅味道整出嚟嘅糯米飯去配翻法式嘅油封鴨腿嘅。非常之特色喎嚇，即係我哋好難即係想像到究竟會係點啊？可能即係要咧親身去試過咧先至知道嘅。OK， 咁啊非常之好啦！6月6號就可以試到呢4道咁有特色嘅菜。你知唔知道？譬如話我哋應該點樣可以支持啊？或者我哋係咪應該都可以上即係康福嘅網頁咁咧？我哋可以了解多啲，甚至即係或者去買飛支持咧。絕對係一定要買飛支持嘅，咁一定要上康福嘅網頁啦，去睇一睇嗰個飛咧係點樣去買。請到時候一定要多多支持，親自嚟睇下，去睇一睇我哋康福其實對社會所有貢獻咯。係，好嘅，唔該晒你，多謝你嘅時間啦。咁我哋希望咧可以多啲嘅觀眾咧能夠認識到康福，亦都咧可以試到我哋即係真正嘅嚇啲新派嘅中菜咧，究竟係可以發展到咩嘅階段嘅。唔該晒，有機會再傾偈。唔該晒，唔該晒，有機會再傾。拜拜 Eva， 拜拜。拜拜。剛才咧接受專訪嘅咧係名廚 Eva Chin 嘅，希望大家咧真係可以咧多啲支持康福嘅慈善晚宴，了解康福嘅工作，同時咧可以咧品嚐到 Eva 嘅特色菜肴㗎。我哋而家先休息一陣啦，稍後仲有其他環節，轉頭見。